OK，今日咧我哋就會講下 WiFi 啦，好唔好？咁咧我就開咗一個 screen recording 先啦。咁你要知道咧 WiFi 就有好多種嘅，你係出邊嘅 WiFi 啦，你屋企嘅 WiFi 啦，你講緊你公司嘅 WiFi 啦，你要知道咧呢一紮嘅 WiFi 安唔安全？如果唔安全嘅話咧，你啲資料咧好容易俾人侵入嘅。咁啊呢一個咧其實都非常之重要啦，你要知道點樣可以保護到自己。譬如話屋企嘅 WiFi， 你根本係唔需要知道安唔安全，因為屋企嘅 WiFi 永遠都好安全嘅。咁咧屋企嘅 WiFi 咧，你只可以睇一睇咧，就係你嗰個 WiFi 嘅強度啊，有冇死點啊，有冇啲弱點啊，即係個位置呢度，咦冇咩signal咁樣，咁唔好擺啲喺嗰度咁樣。咁好多呢啲咁嘅嘢咧，你可以睇到嘅。出邊嘅 WiFi， 你用出邊嘅 WiFi， 如果唔安全嘅話，跟住就只有你上網去做銀行啲嘢，咁你咪俾人侵入到咯。咁呢樣嘢你又要注意嘅。喺公司你又要知道你安唔安全啊？你啲資料係咪咁容易俾人哋侵入到咧 ？OK， 就靠你嗰個公司嘅 WiFi 啊，或者你出邊嘅 WiFi 嘅。咁啊，第一樣嘢咧，我哋不如就嘗試下入去嗰個 WiFi 先啦。入去 WiFi 之後嘅話咧，呢度有個詳細資料。去到啲詳細資料之後嘅話咧，我哋就撳3點。咁咧，你會見到一個叫做智慧 WiFi， 咁我哋就入去智慧 WiFi。你會見到咧下邊咧，我有個叫做 Lab， 咁咧就唔使熄咗呢個 Lab 佢嘅，因為咧 Lab 咧其實係好重要嘅。咁咧點樣可以出到呢個 Lab 咧？你就要狂撳呢個智慧 WiFi， 撳到佢出嚟為止嘅話咧，咁你個 Lab 咧就會出現嘅。入到去之後嘅話咧，你會見到咧呢一集就英文啦，咁冇辦法啦，咁咧我都會照解釋俾你聽嘅，其實係好簡單嘅。我哋只要去到最下邊有一個叫做咧 unsecure， 咁你見到 unsecure 咧有43個嘅 WiFi 係 unsecure 嘅喎。我哋撳入去之後嘅話咧，你會見到咧呢一集咧就係全部係唔安全嘅 WiFi，OK， 唔安全嘅 WiFi。咁咧變咗咧，你就最好咧就唔好入去呢啲 WiFi 啦，或者入去你真係想入去呢啲 WiFi 嘅話咧，我會教你兩個方式咧點可以保護到自己嘅。咁咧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再落去有個叫做咧 Home Inspection。咁呢個咧就係你自己屋企啦，咁睇下邊啲地方咧最強，邊啲地方就唔最強，咁你自己去調節啦。入到去之後嘅話咧，我哋就撳 Start， 開翻你自己嘅 WiFi。咁你會見到咧有啲 number 喺側邊嘅，咁啊如果你係負19啊15嘅話咧，嗰啲係最好嘅。如果你負70啊80 90嘅話咧，嗰啲係最差嘅。咁你記住呢隻 number， 我哋撳 next， 再撳 next， 再撳 start。咁咧你係可以拎住呢個電話咧，慢慢咁樣行，慢慢去睇一睇你個 WiFi 強唔強嘅。OK， 咁呢個咧就純粹係俾你自己嘅資料啦，覺得O 唔 OK 啊 OK 咁樣。OK， 咁我哋就撳燈咧，咁就做完啦。咁啊，最後一樣嘢就係話咧，如果你係想去嗰啲 unsecure WiFi， 即係唔係好安全嘅 WiFi， 但係你想照用嘅話咧，你係可以去設定，我哋打就係叫做 Protect WiFi。OK， 有個叫做安全 WiFi， 你會見到嘅。咁我哋就撳入去安全 WiFi， 就撳入去。咁入去之後嘅話咧，你會知道咧，三星咧提供緊一啲嘅免費嘅保護嘅計劃俾你嘅。每一個月咧，你有一個 G 咧係可以免費俾你用，可以保護你唔好俾人侵入嘅。你可以照佢入去銀行，你睇呢啲錢啊，睇你個戶口啊，如此類推嘅。如果你嗰個 WiFi 唔安全，但係咧，如果你過咗1G 之後嘅話咧，咁你就要俾錢啦。咁咧，如果你升級嘅話咧，呢度就係你嗰個計劃啦。一個月任你用嘅2蚊，24小時1個499 ，OK， 呢個係價值嚟嘅。可能你嗰個區域咧，可能有啲唔同嘅 ，OK。咁呢一個咧就純粹咧就話俾你聽咧，呢個咧就係愛嚟保護你個 WiFi。如果你真係想保護你自己個上網嗰啲嘢啦，如果你真係你嗰個 WiFi 係唔安全嘅 ，OK， 咁咧呢一個咧喺上邊呢一度都可以開得到嘅，有個叫做咧安全 WiFi 就係呢一度啦 ，OK， 咁咪希望呢集幫到你啦，咁 subscribe 啦，撳鐘仔啦，下一集再見到你，拜拜。